ABL 多倫多職業籃球聯賽啊，咁香港東方喺主場迎戰咧就係聯盟暫時嘅 number one 馬來西亞猛龍啊。咁啊，白衫啊，香港東方咧，今日有新嘅外援加盟啦。不過先睇睇咧，就係上一場加盟嘅外援咧，就係班頓高斯啦，咁用咗三分波咧做個見面禮啊。咁啊，至於猛龍隊咧就好平均啦。哇！27號嘅陳俊雲啊，呢個左路啊，自己強行上籃成功。冇錯，呢位馬來西亞國秀咧，第一節嘅表現好好啊。麥貝爾交過嚟呢邊啦，亦都有另一個嘅球員啦，咪就係陳振華呢邊咧有一個三分波，一度領先個15-5咧，亦都令到東方咧係壓一個暫停嘅。嗱，新加盟球員仔呢一個啦，就係5號嘅拉里羅斯啊。不過今日呢球波咧，佢知道咧就隊友啊，班頓高士拿咧就 hot hand 啊，俾佢食咗三分。冇錯啊。同埋呢邊嘅貝爾梗係重點球員嚟嘅啦。好啦，睇通睇透啊，見到零度位啊，0號嘅球員啊，郭添源攻曬成三分。咁啊，東方第一節咧領先16-15啦。其實而家睇緊第二節嘅賽事嚟嘅。拉里羅斯再嚟板凳高士啦，今日喺三分線方面咧，佢一啲都唔客氣噶。我當時最近到咧就係三分嘅差距。又是他的高士拿見到一個機會 mismatch 打不打？不打，轉過嚟俾空曬嘅張文平啊！嚟個三分波喎。係啊，張文平咧，粒波初段啊，射失咗三球三分啦。但係之後咧，就可以能夠咧為球隊攞分。猛龍隊方面當然就唔少得咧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就係中鋒啊，亞天龍啊，左邊咧係佢嘅強項嚟嘅。咁啊，到啊，拉里羅斯自己嚟啦，叫走曬啲隊友，拉開佢單對單啊！哇！去到籃底急停，做個後轉身，跟住唔敢後跳射，攞到兩分波。上半場嘅尾段啊，馬龍隊咪俾到咧就係羅樹輝啊，呢位後備上陣嘅球員咧入咗啲球，中距離打完半場啦，馬龍隊領先咧就係37-33啊。咁啊，當時咧就東方半場咧就高士拿攞14分嘅。咁啊，睇到咧就下半場嘅比賽，5號嘅貝爾交過嚟，戴維斯。戴維斯其實上半場咧，佢攞咗3個過犯啦，咁啊逼住咧要坐低休息。不過去到下半場咧，哇！佢簡直係餓波嚟形容佢。係啊，咁啊高士拿上半場以三分為主，但係下半場開頭先以強行突破內線為主啊。咁啊有咁強大嘅身形啊，當然冇問題啦。不過佢最中射三分，荷里菲特啊！咁啊，其實去到第三節咧，咁啊，哇！佢啲球波咁一個對四個，照樣係成功上到啊！咁啊，攞翻啲霸氣出嚟啊！咪呢邊啊，戴維斯，哇！佢嗰啲走位非常之厲害啊！壓實所有東方球員，最後喺籃底度搏埋 N1 喎。咪張文平，哇！見冇人 mark 我，最後射波，咁唔入啊！但係荷里菲特話：你咁多人 mark 我咧，咁我梗係做個靚嘅後轉身。哇！連阿阿天奴都撞到跌低嘅。係啊，咁啊，荷里菲特今場咧就有9分啦，同埋13個籃板。第三節尾段㗎啦，貝爾交過嚟。咁你見到咧，真係馬龍隊嘅中鋒亞天龍咧，真係內外兼備啊！咁今日都有啲三分波俾你睇下。好啦，咁啊睇到第四節啦，尤其是咧最後剩翻5分鐘啦。咁啊一路落後嘅東方咧，其實慢慢就追緊上去嘅。咁啊好記得打完三節之後咧，東方落後緊11分啊。咁但係跟住咧就啟動佢哋嘅反擊模式，都係要靠住佢嘅咧，就係班頓高士拿嘅三分波。可以話用過山車嚟形容東方啦。好啦，一路冚咗上嚟，跟住快攻之下就俾阿莊少食個三分波喎。咁莊少呢段時間咧連入咗2個3分啦，我幫球隊當時係追到咧係2分嘅差距嘅。再嚟都係班頓高士啦，今次交到俾邵榮呢個波，咁啊放個高籃之後咧，當成嘅打時咧就係打成個72平手啊。阿天奴自己強行入去裏面，第一下唔入，但係佢反應夠快，貼面入咗個籃底波啊！馬龍隊嘅進攻主要做一啲嘅擋切咯，同埋咧就俾戴維斯咧兜出嚟做一個 catch and shoot 嘅。好啦，班頓高士拿話再嚟多個三分波啊！咁啊反超前77-76啊！咁啊仲諗住贏緊之際，阿貝爾就話喺呢個禁區裏面一個急停後轉身跳射，再反先翻東方喎。比賽嘅最後2分鐘可以話係緊張刺激啊！比分就相當接近。邵榮呢個波交過嚟，板凳高士拿再嚟一個三分波。哇！呢個三分波咧令到咧東方咧係領前2分啊，80-78啊。咁結果呢場波咧就憑住板凳高士拿奪取最高嘅35分，當中包括7個三分波之下咧，帶領東方以82-78擊敗馬來西亞猛龍嘅。